噴霧器嘅化驗結果都未出嚟，究竟係邊個咁急住要搞掂馬山堡咧？咩啊？你滾油淋唔到嗰個唔係叫徐雄咩？係，但馬山堡當時就係企喺嗰個徐雄身邊嘛，邊個知道佢哋真正目標唔係馬山堡啊？再講啦，馬山堡嘅身份一直都係 confidential， 高咪高人點會知咧？下邊啲人上面都有可能啊，邊個 confidential 就係 confidential 啊。總之我覺得成件事好奇怪。你都唔好踩咁深啦，你盡咗自己本分就夠啦。咁你都要好好保護自己㗎。而家馬山堡就好似把刀咁，個個都想用佢嚟捅死對方，而唔收手。Madam，大駕光臨，唔係好多 case 等緊你處理嘅咩？你仲係咪馬山堡嘅代表律師？如果係嘅話，麻煩你回答我嘅問題。如果唔係，我就唔阻你時間。你講啦。你知唔知你接受傳媒訪問會暴露馬山堡嘅身份？我從來都冇講過馬山堡呢個名，但係你有提過佢係舊城區嘅人。馬山堡有冇同你提起過佢牽涉一單交通意外不顧而去嘅 case？ 我冇必要同你交代我同我當事人嘅對話。你可以唔講，但等我話俾你知，嗰個俾人撞到仲喺 ICU 昏迷緊嘅人叫做韓江，係韓灰龍個大仔。你知唔知警方用咗幾大嘅力度去封鎖小城？你一個訪問全部爆晒出嚟啦！我都係陳述事實啫。佢叫徐雄，係舊城幫戚長龍嘅人，俾人淋滾油嗰陣時，正正企喺馬山堡身邊。警方唔排除佢哋真正嘅目標就係馬山堡。邊個做㗎？警方對馬山堡實施緊保護性拘留，已經將佢轉咗去單人倉。如果你仲堅持將佢保釋出嚟嘅話，就冇人可以保證佢嘅人身安全。你好好諗下。你好，呢個係周樂文律師嘅留言信箱。你好，呢個係周樂文律師嘅留言信箱。我而家唔方便聽你電話，請你留低口信啦。保護性拘留，咁都唔直接叫嗰個律師收聲啊？我哋咁樣做同韓灰龍有咩分別呢？胡 Sir，我哋唔可以好似大 Sir 咁袖手旁觀㗎。而家徐雄同韓江喺同一間醫院度，我哋唔諗辦法嘅話，隨時醫院變戰場。咁邊？阿頭咩頭？我諗你哋最好出去睇睇。阿頭咩啊？搞咩啊？戚長榮送過嚟嘅，唔知佢咩意思。擺到明係拜山咁嘅意思啦，嚇？徐雄係佢嘅人，佢係同我哋示威。喂，唔係喎，佢拜嗰個山係韓灰龍。辛苦阿 Sir 幫我送俾韓灰龍，既然佢對滾油情有獨鍾，我就請佢食油炸豬頭禮尚往來。我哋都識場唔太串啦，擺到明解場啊，Sir。不如劈咗佢啦，貪大家利是咩？唔好，人哋一番心意，點可以咁浪費啊？你要送貨？既然係為韓灰龍度身訂做嘅私房菜，梗係趁熱送過去咯。知你哋會嚟嘅啦，不過估唔到做咩同你親自嚟。趁熱啦，人哋一番心意。要勞煩到咩氹？你同隻癲狗送外賣啊？唔驚人哋話你警黑合作咩？就憑一個豬頭，唔怪得知你單憑一個老點電話就去淋滾油啦。交唔出人，下次唔止係滾油噶啦嗬。你個仔冇事啊？執翻條命啊！而家佢同死有咩分別啊？
我知你哋揾到人，我又知道你哋手頭上有個喺現場揾到嘅噴霧器啊！唉，唔係事必要你講，就算你唔講，我都可以揾到佢㗎。咁我一樣可以求其督一個舊城區嘅人出嚟話係佢，咁睇住佢橫屍街頭咯。你高興時，我又可以消惡，雙贏。但你知道我唔會咁做，我唔係嗰啲俾你用錢收買嘅黑警。我都知道 Madam 唔係嚟淨係送外賣㗎。呢一單案我一定會查，但我需要時間。哦，慢慢查咯。驚你一日都查唔到，就日日有屍首。細力啲啊，姑娘，頂住，頂住啊，仔！聽講你個細仔韓烈翻咗嚟喎，點啊？阿爸坐監，大哥又冧咗，到佢出頭啊？兄弟情深，人之常情。定係父子情深，佢陪你入嚟坐啊？你有證據？按照你哋嘅玩法，要咩證據？我話有就有啦。不過我知，韓江先至係你嘅接班人，喺你心目中，保住呢個仔先係最緊要。開個價。呢單 case 我哋一定會查落去，但係呢段時間你唔好玩嘢，你出邊啲僆都唔好玩嘢，尤其是你個細仔韓烈。我已經同上頭攞咗 permit，你可以出去探你個仔一次。2次。一個俾滾油嚴重灼傷嘅後生仔，係我去過舊城區，係我接受媒體訪問，呢一切都係因為我而起㗎。你只係同我講馬山堡偷車，但係而家已經牽扯到去黑幫仇殺，我做唔到啊！我真係做唔到啊！唐警官即係喺調查單案嘅期間拉咗個疑犯，佢而家唯一嘅目的，即係想盡量揾證據去告呢個疑犯，而好明顯，佢而家係唔夠料。你點知啊？佢夠料就唔使攞張相嚟行你啦。佢哋話馬山堡而家好危險，對佢進行保護性拘留係最安全嘅做法。佢哋咁講，即係想爭取時間去審個犯啫。呢啲都係佢哋慣常手法嚟噶啦。你點解要去舊城區？我去揾馬山堡不在場證據。咩不在場證據？我唔返屋企啦，我要去警署。咩啊？你等等。咩事？馬山堡話過係一架舊款嘅白色 Benz，我要佢哋查下架車上面有冇馬山堡嘅指紋，同埋審問一下同佢一齊偷車嗰個朋友。可信度高唔高咧？其實我留咗後著，你睇下。呢個應該就係馬山堡當時偷嗰架車，只要揾到嗰架車，
就可以證明到馬三寶不在場，同時可以證明到真正嘅兇手另有其人。我個車響嗰朝早唔見咗，你點知㗎？因為嗰朝早大概10點鐘我出門口嘅時候，我屋企出邊發現到馬新。咩話？我喺警署認人嗰陣，我已經講咗俾晒人聽。點解你冇同我講嘅？因為我塞車同嗰個車禍發生相隔。唔係喎，呢件事你係咪應該同我講咗先啊？好多嘢，可能呢個係馬山堡偷好重要嘅事，亦都有可能係有人揸咗我車撞到人。點解你冇同我講？你認得出馬三寶啊？咁我唔想影響你嘅判斷，我咪冇同你講咯。咁你咪想放棄單 case 啊？3個鐘頭前，我的確想放棄呢單 case。你可以係你叫我堅持㗎。你可以同佢哋講，你話馬山堡肯承認未經車主同意使用其車輛呢條罪，頂多咪判2年。你再要求緩刑，佢可能3個月就放翻出嚟啦。你覺得韓灰龍會有耐性，俾佢有命行翻出嚟咩？你係律師，你唔係保鏢啊？係啊，我係律師啊，你都係律師嚟㗎。我哋嘅職責係要保護佢嘅最大利益啊！對唔住，師傅，我覺得呢單案有好多唔妥嘅地方，我會繼續用我方法處理單案。俾啖湯。我之前同你講車禍發生嗰陣，我當事人去偷你嗰架車，同馬三寶一齊嗰個後生仔叫小北，17歲，都係嚟自舊城區，屋企開雜貨鋪。如果可以證明到撞韓江嘅唔係馬三寶，咁韓灰龍都再冇理由向舊城區開戰。識車，舊城區我熟啲啊，我自己去得啦，你喺度等我。唔得，呢個係大家嘅問題嚟噶嘛，等我同你一齊去啦。我自己搞掂噶啦，你仲要做法院院長噶，冇冒險啊。係我連累你噶嘛，等我哋一齊去啦。架車應該就喺前面啦。呢架？呢架啦。喂喂啊！有警車嚟緊啊！走啦！走邊邊啊？後邊啊！嚟啊！走啦！意圖誤導本席。而家本席要求控方重新檢視所有證據，起訴書必須符合事實同公正2大原則。長官，我哋雖然熟，但係有合理懷疑，我都要問多句，可唔可以解釋一下呢樣嘢點解會喺你架車度出現？係咪警方嘅嘢嚟？冇錯，係政府公文，係鑑證科嘅同事喺你嘅車嘅座位下面揾到。咁你應該首先問下你啲夥計，會唔會係唔小心咁賴低咗？呢塊紙碎唔係屬於鑑證科嘅同事，應該係嚟自一本
值日警員嘅記事簿。但搜證當日並冇值日警員在場。我架車唔見咗24小時，喺呢段期間有咩人可能接觸到架車？我覺得你首先查下自己人先。你咁講嘅意思係？喺半年前有個沙展勾結黑幫，俾我判監3年，而佢唔係唯一一個俾我定罪嘅警察。你想暗示啲咩？你仲記唔記得爆炸嗰單嘢？當日點解有人可以大搖大擺將一件疑似炸彈嘅物件擺喺 office 度？咁就足以證明我同你之間身邊都有一啲唔可信嘅人。你認唔認同？係咪熟口熟面啊？我啲字跡嚟嘅喎，你喺我本值日簿裏邊嘅。我用咗足足2日，對比晒所有值日警員嘅字跡，我先揾到你。可唔可以俾個合理嘅解釋我？嗰日我喺警察局裏邊唔見嘅，本簿唔知攝咗。你唔知道唔見咗任何政府公物都要上報嘅咩 ？Madam， 你喺邊度揾到嘅？喺架塞車上面，仲要係一架涉嫌撞到人之後不顧而去嘅塞車。我需要一個解釋，點解呢一張紙會出現喺嗰架車上面？點解你要問我啊？你審我啊？係咪因為我出自舊城區啊？你識得戚長榮？即係舊城區出嚟嘅，都同戚長榮有關嘅。咁你識唔識得馬山堡？係偷車嘅疑犯，佢都係嚟自舊城區。喺你哋眼中，個個舊城區都係賊嘅。你未回答我嘅問題。唔識。我問多你一次 ，Madam， 我係警察，我唔係賊。因為偷車仔啫，一定同戚長榮有關嘅。因為俾人撞到嗰個係韓灰龍個仔韓江。你暫停職務。隨時向你展開內部調查。麻煩簽一簽收啦。唔該晒，陳生。呢位？舊嗰架我哋唔揸噶啦，過嚟。嚟，出去遊下車我。嚟啦！上面寫住嘅日子係莊心聲稱自己唔見咗本簿嘅日子，跟住巡官嚟報失架車，然後韓江俾車撞到。全部都係同一日。唔好唔記得，我哋嗰日仲踏咗好多韓灰龍同戚長榮嘅靚翻嚟。仲有馬山堡。我覺得最奇怪嘅仲係登記簿又唔係啲咩值錢嘢，有邊個會想嚟偷啊？仲有最後一個可能性，雖然我仲有啲保留，但係都唔能夠完全排除呢個可能，就係我哋嘅自己人為咗報復陷害巡官。咁好似迂回曲折得滯喎，阿巡官好似大攬啲車唔埋咁，同埋都冇乜證據啫。係咯，如果係自己人，邊會咁蠢啊？咁你即係話咩都唔蠢啦？做嘢啦，講。你諗住以後唔揸車啦？警察話新牌仔一定要掛 P 牌喎。咁我哋而家買個 P 牌咯。件事會完嘅，你都大個仔啦，要硬淨啲噶啦。我都想，
其實件事都冇你諗得咁壞啫。我哋咪有繼續咁正常生活，我有我返工，你有你返學。咩？冇律師喺度，你唔可以判我。傾下偈啫，唔使咁緊張。真係諗住唔認罪啊？係嘛？你哋有權唔認罪嘅，不過審判權喺法官手上。你覺得佢會點睇啊？一邊係本身有案底嘅偷車賊，話自己冇偷車；另外一邊係德高望重嘅法官，話自己喺塞車現場見到個賊。你覺得邊邊嘅口供可信啲啊？我叫你講點樣偷架車翻嚟有幾難啊？你冇玩嘢！我話冷靜啲。張明，如果你真係冇偷車嘅話，點解會揸住嗰架車？傾住先。Yes, madam。申請程序我做晒㗎啦，你俾個理由我，點解仍然唔可以見我當事人？見律師係我當事人嘅權利，我今日見唔到佢，我係唔會離開。請你安靜啲，呢度係警署。你咩 number 啊？我要 report 你。2795唐圈，有咩用我 number？Madam。冇同人哋講，我哋保安系統維修緊，所有嘅會面都要重新安排。我有同佢講㗎，但係佢係喺度嘈。你哋唔可以喺冇律師在場嘅情況之下審問我當事人。有咩證據證明我審問緊佢啊？阿 Sir 我咧就冇咩咁有耐性。我問得你一次，嗰啲車嗰啲粒痕點嚟㗎？啲車粒痕點嚟㗎？講啊！你係咪真係咁盲？舊城區㗎嘛你係嘛？你撞到嗰個韓江喎，韓飛鴻個仔喎，你唔驚㗎？我哋而家放你出去即刻死啊！講唔講啊？你知呢度發生任何嘢都係我寫單嘅啫。我依家就會寫啦。馬山堡掙扎，整跌咗個水杯，然後唔小心塊玻璃插咗入隻眼度，咁你就搞掂。咁你講啊！阿 Sir 今日冇時間嘅，下次唔係咁噶啦，聽唔聽到？有嘢喺呢度講。
佢哋唔俾我見馬山寶。你係律師，唔係應該由你嚟解決嘅咩？我嚟係想話俾你聽，馬山寶喺拘留所入邊俾人打，而且唔係第一次。上次上庭嗰陣，佢塊面上面嘅傷你睇到㗎啦。你諗辦法保佢出嚟，佢咪唔會俾人打咯？你作為佢表舅父，如果你真係關心佢嘅話，就應該叫佢阿媽以監護人身份出嚟，正式向法庭投訴，指控警方使用過分暴力。而家邊個係律師啊？樣樣嘢都要我自己做，我請你嚟做咩啊？我已經盡咗我嘅本分，但係馬山寶唔肯合作。我想知道係邊個叫佢乜嘢都唔好講。如果你仲知道啲乜嘢嘅話，你一定要講出嚟。馬山寶得18歲，仲係一個細路，佢喺入邊咁慘，你作為佢親人，你唔心痛嘅咩？我靠你盡力幫佢。喂，你知唔知阿寶喺入邊俾人打？你當我猜你都知㗎啦，呢啲情況經常都會發生嘅。況且阿寶會唔會喺入邊又惹咗啲咩麻煩呢？你知啦，啲警察對舊城區啲人特別敏感㗎。差佬唔老禮舊城區，唔通舊城區有好老禮差佬咩？喂，你最緊要同阿寶講，佢咩都冇講，所有嘢交俾律師做。阿寶一定唔會亂講嘢。佢夠膽喺啲差佬面前篤灰，佢呢一世都冇面見人。點解你要劏咗架車？你唔好再問我呢個問題得唔得啫？我點解唔問啊？我雖然俾人隔車，但我仲有做人嘅底線。你係咪有嘢瞞住我？一係你同我講清楚件事，一係你自己去同差佬解釋。係，今次係我衰，係真係我衰。唔好再兜圈啦！你知道最近西灣公路開咗嘅，我時唔小心超速，俾人影咗塊相。超速咪做咗扣分咯。係，但係嗰度限速80，我開咗130啊嘛。最慘仲係我嗰排好忙。連架車舊期驗車我都冇攞到去，你知我競爭緊法院院長㗎啦。如果俾傳媒爆咗呢單嘢出嚟，我除咗唔使選之外，我嘅道德操守都會被質疑。所以我咪嗌你劏咗架車咯。咁點解你唔早啲話我知啊？我唔講俾你知，都係唔想件事搞到咁複雜啫。唉，但係而家搞到阿寶咁樣，我都唔想啊！你覺得而家要點樣處理至啱咧？而家最令人頭痛嘅就係你個女徒弟。佢點啊？佢好醒目，估到有人唔俾阿寶講嘢，佢仲開始懷疑我。我真係唔知阿寶仲可以撐得幾耐。我真係咁喺入邊，遲早俾人整死嘅。咁會唔會俾啲錢佢屋企人好啲咧？需要幾多嘅嗰啲？條命都冇咗，要錢嚟有咩用啊？你嗰個律師徒弟，淨係識得查根究底，唔識得去救人，件事俾佢搞到越嚟越複雜。點啊？今日嗌咩外賣？返到嚟屋企仲要叫外賣？你見唔到婆婆架車喺出邊嘅咩？
喺屋企啊就應該食啲新鮮嘅有營養嘅嘢啊嘛。喂，你上去做功課，牛腩仲要燜一陣先食得。喂，冇嘢啊，幾好啊。我擔心嘅係你啊。你睇架車一時又話俾人偷咗，一陣又話揾得翻，而家俾警察扣留搜證，你咩都唔話我知，維維仲話你換咗架新車係嘛？冇，因為有舊車又攞去驗車，驗完翻嚟又要大執使咁多錢，我咪出過架新車咯，冇嘢啊。呢張相係有人匿名告發到去雜誌社，我雜誌社嘅朋友認到呢架車係我嘅，所以扣起唔罰。我做得法官，呢啲惡意攻擊，我都有晒心理準備㗎啦。你有啫，維維冇啊嘛。你除咗係一個法官，你仲係佢爸爸嚟嘅噃。咁你知我係爸爸就得啦。咁我哋兩仔爺啲嘢，你唔好插手得唔得啊？佢仲係我個孫嚟㗎。如果你做足爸爸嘅本分，你又關心佢、照顧佢，成日陪住佢，我使咩咁擔心？我點樣唔照顧佢啫？我照顧咗佢，我又唔使同你報告啫，係嘛？佢每日食乜嘢你唔關心，佢冇返學你又唔知，佢媽媽走咗之後佢瘦咗咁多，你又見唔到，你就係咁樣關心照顧個仔嘅咩？19歲啦，大學生嚟㗎，仲當佢僆仔咁湊啊？佢有佢返學，我返工，咁好正常啫。你的確係一個好有才華嘅法官，所以我先將個女嫁俾你。但係唔等於你一切嘅決定都係啱嘅。嗱，好似你要競選法院院長，你知唔知道啊？如果你一旦當選，你會冇晒私人嘅時間，你每日都喺法庭度過，翻到嚟屋企仲要睇文件、寫判詞，你會連同個仔食外賣嘅時間都冇啊！我係過來人，冇人比我更加明白。要做一個好法官同埋一個好爸爸係好唔容易嘅事。咁你都唔係再係法官啦，呢度亦都唔係法庭，你做唔到嘅，亦都唔代表我做唔到啊。Sorry。牛腩好咗就叫維維食飯啦。我唔應該同你婆婆嗌交，我知佢都係想我哋好。你媽媽唔喺度，你媽媽咩都解決到，就算我想發脾氣，都發唔出嘅。你有冇嬲過媽咪啊？我有啲。我諗極都唔明，點解佢要咁樣離開我哋？成頭家就咁就散咗。阿媽佢，我哋一陣間去睇場戲，買翻對波鞋。下次啦，我翻學先。
巡官，咩事大駕光臨啊？我哋冇發放過任何有關嘅照片嘅。我同警方已經好配合噶啦。我已經講咗，唔係我哋做嘅。再講啊，我做乜要咁樣做？我為乜事要得罪一個同我合作多年嘅法官？咁你覺得邊個又可以咧？架車咩事啊？唔好意思啊，勞官，無可奉告。個車咪巡官嘅？麻煩你配合我哋嘅工作。盧維德法官同你競爭緊法院院長。咁又點？搜證當日，佢曾經喺現場經過，佢認得你架車，同佢個助手喺停車場嗰度徘徊咗一陣。佢都做得出。佢喺現場出現過，再加上佢有動機。Sorry。有懷疑，再尋找真相，好正常啫。不過，我只係同你講咗我見到啲乜嘢。但係如果你去同人哋講話係我話俾你知嘅話 ，sorry， 我會否認。警局嘅內鬼我可以捉，但係法院嘅老鼠唔關我事。Okay。秦一偉，今日放學有比賽嚟唔嚟睇啊？當講好咗啦，等你啊！你知唔知曹威爾炒咗我？而且我覺得佢係心有鬼先會炒我。我哋入去先講。其實你唔使擺喺我心度嘅，因為將來你都會見到好多古靈精怪嘅 client。曹威爾唔係其他 client， 佢係你朋友。馬山寶同你個仔差唔多大嘅咋？你諗下，如果今日無辜俾人打嗰個係你嘅仔，你會點啊？嗱，做律師嘅第一守則就唔可以對你嘅當事人感情用事。我已經唔係你學生，你唔需要再咁樣同我訓話。OK， 我都係講事實啫。而家你嘅同情心就係影響緊你嘅判斷力。你記住，你係律師，你唔係社工。你總唔能夠因為個客換你，你要將佢告上法庭㗎。你唔需要懷疑曹威爾係咪想救馬山寶，係你想唔想救馬山寶？或者你仲可唔可以以律師嘅身份去救馬山寶？其他嘅嘢，我答唔到你。仲有冇嘢幫你？咩啊？冇事，你哋走先啦。拜拜，教練。拜拜，教練。拜拜，聽日見，拜拜。秦一維，你喺學校飲酒，俾我。唔好理我。你俾學校知道會記過，要退學㗎。攞嚟。唔好理我啦！我阿媽死咗啊！我知佢點解要離開我哋啊！不過你唔使可憐我。喂，你唔好再飲啦，你俾我。
你唔好再做傻事啦。係咪屋企發生咗啲咩事啊？無論發生咩事都好，飲酒唔係解決問題嘅方法。我知啊，我知道成件事解決唔到。放鬆，冷靜啲，跟住我呼吸。翻嚟啦！喂，時間啱啱好，宵夜就啱啱到。我嚴重懷疑你喺我部電話度裝咗個追蹤器。你點知我呢個時候上嚟嘅咧？喂，我做情報科嘅喎，咁嘅偵測能力都冇。你話漏咗家條圍巾喺度啊嘛，咁過2日就翻啦，你就翻嚟攞翻俾佢噶啦。佢申請咗好耐啊，先調翻嚟東區醫院㗎。佢今朝打俾我，應該差唔多到屋企啦。即係我呢碗麵應該留唔到阿 Madam 湯你㗎啦，係咪？我得佢一粒妹咋？我以為石 Sir 淨係中意飲咖啡，原來都中意呷醋喎。我以為 Madam 湯中意做嘢啫，原來都中意串阿石 Sir 嘅。好啊，碗麵啊留唔到你啦，加埋呢一樣嘢應該留到你啦啩？咩嚟㗎？喺韓江嘅車禍現場揾到嘅。邊個俾你㗎？上面有啲血跡㗎，你去 check 下啦，應該有料到嘅。邊個俾你㗎？喂，你碗麵係咪唔食啫？我煮得好辛苦啊，你唔食就唔好嘥啦。總之咧，俾我嗰個人同你目標一致，都係想揾到真兇啫，完全冇陰謀，完全冇利益衝突 ，OK？喂，家家，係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家姐今晚有啲緊要嘅嘢處理。晏啲翻嚟見啦。起身啦，車嚟啦，秦一圍，起身啦。秦官你好啊，我係余欣，校隊嘅籃球教練，啱啱係我打電話俾你㗎。喂，你做乜飲成咁啊？關教練事，係我自己去飲。上車先你。你等。秦官，你可能要注意一下，佢啱啱哮喘發作。唔該。你明知自己有哮喘，就唔好學人飲酒啦嘛，咁刺激個氣管。因為聽緊啊。咁你飲咗酒之後，有冇同我教練講過啲乜嘢啊？講咩啊？講啲唔應該講嘅嘢咯。我咩都冇話佢知啊，咩都冇。嗰個哮喘噴劑你冇帶起身咩？嚇？巡官，有人喺車禍現場發現咗一件新嘅證物，會送去做血跡同埋 DNA 嘅化驗。一有結果，就可以將真正撞到韓江嘅兇手繩之於法。
使揾啦。我知道撞到韓江嘅人係邊個。